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脆肉瓜炒滑雞，一個簡單易整嘅家常菜。整呢個餸，覺得要炒到焦香先會特別好味。我哋而家即開始啦。材料有脆肉瓜2條、雞腿3隻、紅蘿蔔片大概1/3碗、蒜頭2粒切碎。雞腿嘅肉圈出嚟，雞骨可以用嚟滾湯。將雞肉切開細細嚿，醃雞肉有1/5茶匙鹽、1/6茶匙糖、半茶匙生抽、1茶匙粟粉，拌勻，放埋一邊先。脆肉瓜洗乾淨之後，切去頭尾，然後滾刀切細件。放少少油喺個鑊度，放雞肉，攤開啲雞肉，放蒜頭，放埋啲紅蘿蔔，冚蓋用中大火煎20秒，第2面都煎下佢。然後轉大火翻炒，放半茶匙嘅美極或者生抽，炒幾下，放脆肉瓜，再放半茶匙嘅美極，炒勻。冚蓋20秒，然後開返個蓋，炒乾啲水分，煎下炒下咁，等瓜同埋雞嘅表面都煎到焦焦地，咁樣會更加好味。當瓜同埋雞都炒熟，咁就做好㗎喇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一啲簡單嘅家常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撳鐘仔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